流浮山海鮮宴，順遊正大海鮮街及海旁。深灣道迴旋處。呢條比較闊嘅街就係正大街，直通去海旁。兩邊嘅食肆、乾貨同埋小食店。正嘅時候，見到一部分本地嘅旅行團嚟到訪。見到啲師奶拖住個篋買嘢。旅行隊喺海景海鮮酒家開餐。負責咧就變咗好啲。每張台坐8個人，每一個人有風力。好細心啊你，多謝晒。辛苦大家嘅。生日蛋糕慶祝6、7月生日嘅朋友。我收咗杯得㗎啦。有咁多配處理㗎喎，因為我哋覺得太單調啊嘛，一定要好似啲情侶咁樣而家好似。係啊，真係收情趣啊！係咯。你啲燈光係粉紅色嘅。係咯。燈。總之浪漫啦，係啦，唔飲啦，睇住嚇，擺埋一齊係啦。係啊，攞俾出嚟。係面咯，呢個可以唔使，呢個可以唔使。哇！我真係第一次見到有咁嘅，我攞翻兩個先。係啦，啲垃圾可以麻煩你啊。呢個可以過嚟。有幾多影喎？係啦。 6月、7月都有得影相啊！我6月冇搞嘛。係咯，而家6月、7月都有得影啊！5月有冇？而家6月、7月5月一齊咯！好啊！5月7月啊！唉，多謝我有嘅。得你係高分高位嘛，最近過嚟啊！我喺邊度？萬歲萬歲！阿 K 請你哋過嚟，我哋第2日切蛋糕嗰個位置，唔該。我哋叫我等佢咩先明啊？哇！因為佢哋精神。我嚟支持公眾。都係啊！你做唔到嘅。喂，你做咩？係啊！我係得閒喺瞓喺度啊，咁呢啲嘢係俾啲者，呢啲我哋唔知嘅，呢啲點好貴啊？數下嚟。數下嗰199個可能。好靚啊！哇！咁多花式哇！真係。係特色啲啊嘛。係咪99張唔得啊？係啊，好數啊！我做口掛啊！我價99嘅。唔知幾多朵嗰啲就。阿羅太。
嘢，隊友離開。影相啊！拜拜。阿飛唔夠係嘛？阿輝啊，拜拜啦！好啊好啊，我一齊啊！時間仲係早，沿住正大街參觀街市同埋海邊。接近海邊，鐵皮谷之下好高溫，大部分嘅街市檔攤仲係喺度開緊。只係見到一檔賣生猛海鮮，相當煞風景，污水橫流。用網圍住嘅生蠔正待處理。環境相當差，所謂黃昏日落就見唔到啦。而市場係休息緊。坐65號巴士去天水圍西鐵站。